大鄉里今日試下新嘢 PP 頭喎，好似同以前冇乜分別咁嘅。係咯，同以前冇分別啫喎。咁基本上咧，你作為呢個普通 airline 入佢呢個 Plaza Premium First，佢有一個 Infinity Room 嘅，咁嗰啲梗係高卡會員先入㗎啦。咁就試下呢個出名嘅魚蛋殼，幾好。SQ Lounge 試下。近年啊真係好少搭 Star Alliance 啊，所以今日咁啱搭呢個 EVA Air United Club 啱啱開翻嘅啫，仍然好美式嘅，好美國。哇！新開就真係少人嚟，好靜嘅，好靜嘅。